傳奇會表面睇落好和諧，實際上就波濤洶湧，暗中鬥爭不斷，殺氣騰騰。更重要嘅係，特朗普終於喺台灣問題上表明佢哋嘅底線，仲話會同中華民國總統賴清德傾偈。最近我個頻道俾中共水軍搞事，受到好大衝擊，大家可唔可以幫我個節目點個讚，仲有幫手轉發俾你嘅朋友？呢個唔單止係支持我，仲可以令更多人知道真相。真心多謝大家。佢睇下重點啦，真相牧羊講實情。觀眾朋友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新聞看點。我係李夢陽，今日係美東時間5月15號星期五，亞太時間就係5月16號星期六。呢兩日因為大家都關注川習會，所以就忽略咗疫情嘅情況。其實漢坦病毒疫情而家擴大緊，仲有一艘郵輪爆發嘅新嘅病毒疫情，搞到一個人死咗，1700人要隔離。仲有剛果爆發嘅埃博拉病毒，超過200人感染，但係已經最少有65人死嘅。多種疫情一齊吞噬緊人類，真係好危險。所以我特別提醒大家，一定要好好保護自己嘅肺部健康，因為有強大嘅肺臟，人體嘅免疫力就會強大，就唔容易俾病毒入侵。當地時間今日下午，特朗普結束咗3日嘅訪華行程。雖然習近平親自做導遊，帶住特朗普遊天壇、行中南海，又食又飲，招呼得好好，仲送咗月桂花種子俾特朗普。但係中美關係真係回唔到以前嘅。常百條先生就用咗16個字，佢形容特朗普今次歷史性嘅訪華。佢認為特朗普今次訪華係深入敵營，暗湧四起，驚濤駭浪之後凱旋返嚟。紐約郵報隨行記者谷丁喺登上空軍1號之前發咗個貼，話飛機就快起飛，機上禁止攜帶任何嚟自中國嘅物品。古丁表示，美國工作人員收走嘅證件，等中共官員分發嘅所有物品，包括代表團嘅徽章同白宮發放嘅即棄手機，然後全部抌咗落樓梯底嘅垃圾桶。美國方面呢個舉動就表明咗美中之間真實關係嘅狀況。白宮對北京一絲一毫嘅信任都冇。雖然特朗普口講唔同，今次去北京收穫豐富，關係都有改善。雖然雙方仲可以有講有笑，但係喺操作層面上呢，就一絲不苟，非常清楚中共係咩嘢，對中國嘅網絡同實體滲透都保持住最高警覺。大家都知空軍1號啦，呢架係美國總統專機，係最高級別嘅流動指揮所。如果俾人植入咗後門程式、偷聽裝置或者追蹤器之類嘅後果不堪設想。如果佢哋入到去呢架飛機入邊呢，就等於美國成個國家核心都俾人植入咗特洛伊木馬，呢個係極度危險嘅，所以寧願防範過度，都絕對唔會俾中共送嘅物品入到空軍1號。其實呢，呢個係美國長期反間諜、反偷聽嘅標準做法，只不過今次特別啫。美國咁做真係好打中共面，美方所有人都騷亂咁掉咗佢，而係公開咁抌入垃圾桶，即場燒毀，仲要俾所有人都睇到。當然都包括現場嗰啲中共外長王毅啊、中共駐美大使謝鋒啊等等嘅官員。呢個舉動唔單止係美國方面一個務實嘅做法，仲有好強烈嘅象徵意義。呢種安保佢哋防範級別咧，差唔多就係冷戰級別嘅標準，目的就係佢就係要同中共講，美國唔信你，就算你俾咩都好，都唔會因為一場峰會就放鬆或者改變。有位網民發咗個貼，話一個連座位都咁多心機嘅國家，邊知嘅贈品入面有咩古怪㗎？呢位網民講嘅座位耍心機呢，就係指習近平陪住特朗普飲茶嗰陣，用咗2張高度唔同，但外表好似一樣咁梳化。現場畫面顯示呢，習近平坐嗰張梳化同特朗普坐嗰張視覺上呢，真係有啲唔同。2張梳化嘅高度呢個分別幾乎咧用肉眼都冇得出嚟。有網民喺相片上畫咗幾條線嚟做比對，咁樣就更加清楚啦。有呢幾條線做參照，就可以睇到2張梳化真係有啲問題。先睇最底嗰條黃線，喺呢條黃線下邊，
習近平坐嗰張梳化前面兩隻腳都比特朗普坐嗰張梳化長嘅一截。我哋再喺座戰嘅高度，喺紅線嘅襯托之下，就更加明顯啦。習近平坐嗰張梳化個墊高過紅線一截，而特朗普坐嗰張梳化個墊幾乎同紅線齊平。目測佢哋呢兩張梳化個墊嗰度最少都揸咗幾公分。前邊有特製嘅內增高鞋，依家又有特製梳化，就係為咗刻意營造一個平等嘅假象，甚至想要高人一等嘅形象，感覺習近平真係落咗唔少心思。但係呢啲正正反映出習近平嘅自信喺特朗普面前自覺矮嘅3分，其實都反映咗美中關係嘅真實情況。其實講到美中關係嘅發展呢，中共喉舌《人民日報》喺特朗普訪華第一日13號嗰陣呢就講咗一句話：中美關係回唔到過去。呢句說明中共方面好清楚未來關係發展嘅前景，所以習近平就只係喺台上做戲啫。正正因為中共方面知道美中關係好唔到，所以會談場外其實暗戰不斷，中方人員一啲都唔客氣，連續爆發最少有3次肢體衝突，火藥味濃到嘅人。根據紐約報記者骨掟嘅記錄，尋日發生嘅3宗衝突，分別係有一個白宮工作人員俾中方記者踩親，仲有特勤局特工俾禁止參加官方活動，仲有美國記者俾禁止加入總統車隊。諷刺嘅係呢啲混亂場面全部俾隨行導演布雷特拉特納嘅攝影師影低咗。為咗掌握話語主動權，中共宣布咗一連串措施，包括限制來賓用洗手間同埋沒收水樽。中共仲將美國記者限制咗一間房入邊，仲試圖阻止佢哋同特朗普會面，就用呢啲方法嚴密控制住美方對呢場全球新聞事件嘅報道。骨釘表示，星期四北京陽光普照，氣溫超過80華氏度，即係大約等於27攝氏度啦。喺佢嘅天氣之下，中共方面竟然冇俾任何飲用水美國記者團。講真，其實呢啲已經幾過分，但同雙方嘅衝突比起上嚟都唔算咩，大不了只係一個細細嘅序曲。第一個衝突就喺特朗普同習近平朝早雙邊會晤期間發生嘅，有一班咄咄逼人嘅中共媒體記者衝咗入會場，撞跌咗一個白宮先遣隊成員，仲要踩咗呢個成員一腳。雖然佢造成嚴重傷害，但係都有啲擦傷同淤青，而且明顯佢都嚇親嘅。白宮成員即刻就呢件事呢向中國媒體成員表達嘅強烈抗議。古丁嚟講，中國媒體成員有啲道歉。根據我對中國媒體記者嘅了解，即使有道歉，大多數都係敷衍咁算。特別係如果佢哋知道領導點佢，甚至唔排除係故意嘅衝撞同踩踏。第二個衝突咧就喺下晝發生，特朗普嘅習近平陪同之下去參觀天壇，中共官員拒絕咗一名陪同記者團嘅特勤局特工進入安全區域，理由係嗰名特工帶住槍，但事實上帶槍係美國特勤局嘅常規做法。白宮記者團同美國代表團堅持要求一定要有特工抗場，佢哋先肯入去。但係中共方面咧堅持要收起美國特工嘅配槍，否則就唔俾佢入去。雙方就咁樣爭拗嘅30分鐘，最後叫佢一位之前已經獲准入場嘅特勤局特工過嚟，叫佢諗過咗之後，記者們先至被護送入天壇，而帶槍嗰位特工就留佢嘅原地，冇俾佢入去。呢半個鐘頭嘅爭拗就搞到特朗普同習近平到達天壇嘅時間比原定遲咗好多。跟住第3次衝突咧就發生嘅，特朗普同習近平喺天壇影完合照之後繼續參觀，但係美國嘅記者就俾中國官員帶咗去一間休息室，仲鎖埋佢哋佢。當川習離開嘅時候，中共官員咧拒絕俾咗美國記者加入總統車隊，無論美國記者點樣據理力爭咧，中共官員都係唔俾佢哋走。特朗普嗰陣已經上咗車，等緊媒體記者齊人，然之後就準備撤退。呢個時候有個白宮職員大聲話：我哋要走啦！呢個係白宮記者團隊撤離嘅通用信號，無論邊個甩隊，總統車隊都唔會等人。
所以美國記者就即刻衝過中共官員同中共特工一齊跑出大門。對於中共方面嘅行為，嗰位大聲喊嘅白宮官員同中方工作人員講，佢話如果角色調轉，川普政府絕對唔會喺對待中共方面嘅記者，甚至有美國攝影師都忍唔住爆粗。美國記者團雖然衝咗出大門，但佢哋冇諗到佢穿過天壇追趕車隊嘅時候，又有一批中共官員出現咗，阻止佢哋。嗰啲中共官員張開雙手跑過嚟，想阻止記者離開，但係今次美國記者冇俾人諗住，最後都成功加入咗總統車隊。呢3次激烈嘅肢體衝突雖然都發生喺川崎會場外，但其實唔係孤立嘅小插曲。表面上中共係想控制主場，而美方就堅持媒體自由同安全，實際上反映出美中之間嘅戰略互信已經跌到冰點。無論習近平點樣強調建設性戰略穩定關係，無論中共買幾多美國嘅波音飛機同農產品，恢復對美國嘅稀土出口等等，美中之間深層次嘅問題都仲存在，包括台灣問題、軍事問題、科技問題等等，呢啲都未解決。更重要嘅係，美中之間嘅意識形態唔同，中共要黨領導一切，美國就重視人權、自由同民主，兩者尖銳對立，完全唔可以共存，咁就決定喺美中之間要繼續成為系統性對手，甚至係敵人。雙方見面握手傾生意都可以，但係軍備同科技等等呢啲系統性各方面嘅博弈都會繼續存在。美中之間已經唔可能再返去以前嗰種蜜月期，喺未來一段時間都係咁，好大程度上都會維持住呢種局面。要改變嘅話，得一個方法，就係中國佢哋中共。至於台灣同對台軍售呢個問題，川普喺空軍1號上面俾咗一個明確嘅答覆。佢同隨行記者講，佢同習近平非常詳細嘅討論咗台灣問題，包括對台軍售。佢話我會作出決定，佢會作咩決定呢？川普表示我會睇下情況，我一定要同台灣現任嘅領導人傾下，你哋都知嘅係邊個。川普呢度嚟講出中華民國總統賴清德個名，但係台灣現任嘅治理者就係賴清德，所以川普要傾偈嘅對象應該就係賴清德。呢個係川普第一次公開稱呼賴清德做台灣治理者，雖然佢用總統呢個稱呼，但係治理者呢個中性詞其實就等於承認咗賴清德嘅實際執政地位。至於川普同賴清德究竟係面對面會面，定係兩個人淨係傾個電話，呢個仲要繼續觀察。但係無論係通電話都好，會面都好，只要佢哋有傾偈呢，都可以話係今次川普訪華最大嘅亮點之一。已經創造咗美台官方互動嘅歷史啦。大家都知啦，2016年12月2號，當時嘅總統蔡英文打咗個電話俾美國總統當選人川普，向佢表示祝賀。雙方究竟仲傾過啲咩媒體嘅報導，但係大家心裏有數。而嗰陣時，川普只係後任總統，仲未正式上任。如果川普同賴清德有傾偈，就算淨係通咗個電話，都已經係兩國最高領導人之間嘅互動，呢個都大大提升咗台灣喺國際上嘅能見度。跟住川普就同記者講，依家最唔需要嘅就係喺9500英里之外打仗。記者就追問佢，如果中共對台灣發生衝突，美國會唔會保衛台灣？川普就拒絕直接答呢個問題。佢同記者講傾偈嘅時候，習近平都問過同一個問題。至於習近平問咗嗰個問題，川普點答呢？佢話我唔講呢個。佢仲賣個關子俾記者，話自己係唯一知道答案嘅人。佢又同記者強調自己佢就台灣問題向中方作出任何承諾，叫大家睇下會發生咩事。川普喺呢度講嘅其實就係傳統嘅戰略模糊策略。即係又唔承諾會出兵，又唔排除會出兵，令到習近平估唔到嘅底牌。咁樣中共就唔敢對台灣亂嘅。其實尋晚佢接受福克斯記者訪問嘅時候，川普講得好清楚，對於會唔會保衛台灣呢個問題，川普俾佢明確嘅答案。
川普話美國對台政策拒變，咁多年嚟嘅政策會繼續落去。川普又話我唔想見到有人搞獨立，而且你知啦，我哋可能要行9500英里咁遠去打仗，我唔想嘅。我希望台灣可以冷靜啲，希望中共都冷靜啲。大家都好期待喺華盛頓，川普唔想見到有人搞獨立。呢句說話好明顯係講緊台灣。其實台灣有自己嘅政府，有自己嘅選舉，有自己嘅憲法，有自己嘅軍隊，已經係一個獨立國家，所以根本唔需要多此一舉去宣布獨立。所以川普呢啲說話更加似係講俾習近平聽。川普呢番說話好似係警告緊習近平咁，就係維持而家台海嘅現狀，唔好逼台灣太緊。美國咧雖然唔想打仗，但如果中共真係對台灣逼得太緊，甚至發動軍事侵略，佢就算幾遠，付出幾多代價，美國都會兌現對台灣軍事援助嘅承諾，甚至唔惜一戰。我唔知大家同唔同意我哋咁嘅法，你哋可以喺我哋留言區度講下你嘅意見，發表你嘅觀點，大家一齊互動下，互相探討下。我講嘅呢啲內容其實都係中共極力掩蓋嘅非常敏感嘅內容，好多大陸朋友根本睇唔到。但係呢，大家可以將我哋節目轉俾佢哋，或者將免費嘅一鍵翻牆俾佢哋。呢個一鍵翻牆唔需要任何技術同翻牆經驗，係無痕瀏覽，非常安全，中共永遠封唔到。咁喺我哋嘅一鍵翻牆就係推倒紅牆嘅強大利器，大陸朋友完全可以安心用。不過呢，呢樣嘢都需要海外嘅朋友一齊出咗力去支持呢個項目。據我了解，而家研發團隊咧都係勉強維持緊，因為用啲人越嚟越多，成本都越嚟越高。我知大家都希望中共快啲倒台解體，都想為大陸同胞、為中國出一分力。咁你不如就支持下呢個一鍵翻牆啦。佢而家真係需要大家支持，對你嚟講，一啲嘅錢就已經係做緊無量功德嘅事。非常有意義，嗰個捐款連結我已經放咗喺每日節目片段下邊，大家捐幾多都得，每噸到2000美金就可以產生100個翻牆連結，可以幫到國內成千上萬嘅朋友全天候無間斷咁瀏覽海外內容，真心多謝大家。仲有下個月26號到28號，大家可以留意加拿大多倫多4季劇院，神韻會喺呢3日重返4季劇院演出。北美嘅朋友而家可以用我嘅優惠碼 by2026 嘅神韻官網訂飛，咁樣就可以免咗你嘅手續費。咁點8真相牧羊講真話，觀眾朋友聽日朝早再見。